咁樣，所以我哋今日決定咧就係、是、發放係11月份我哋員工嘅一半嘅人工，咁樣因為而家僅係可以發放到一半人工嘅啫，咁我哋決定係發放。好似係好消息啦，咁因為阿葉家寶先生都受邀出席政華個會嘅，咁佢喺會上面都透露咗啦，佢今朝講就話11月份嘅糧聽日會出半個月，咁另剩翻嗰半個月咧，就佢話希望喺4-5日左右可以出賣。咁至於12月份嘅糧咧，佢就話依家係完全冇時間表。雖然話我哋係發到一半嘅薪酬啦，但係我好肯定咁講，亞洲電視喺依個時間咧，依然係一個去到一個最後嘅關頭啦。每一個人都係發出一個被迫發出一個最後嘅敲聲，好似去咗一個雞同雞蛋嘅問題啦。咁就係冇亞視依家就冇現金去出糧，於是啲員工咧就可能咧就會選擇停工。停工嘅話咧就會影響到廣播，影響到廣播嘅話咧就可能續唔到牌。續唔到牌嘅話咧，就可能冇買家啦。咁冇買家嘅話咧，呢就係、不斷何喜達先生就係重複呢類似嘅嘢咯。咁但係佢就話唔會強迫員工去做，唔去做任何嘢。咁就係、是、都係睇翻自己員工情況咯。有興趣購買亞視股份嘅朋友嘅白武士，可以即係早日完成呢整個嘅交易。咁樣喺度再次多謝員工，希望佢哋係繼續為亞視嚟到奮鬥。即係我有同事都問過啦，就話即係如果佢要揾新買家嘅話，咁最樂觀係幾耐咧？咁佢係提供2個月，即係都有啲同事反映翻啦，冇可能要同事再等2個月去等新買家咯，同埋呢2個月唔係一個保證嚟嘅。